好，又到赢波攻略嘅时间。今日呢就星期三，就当然继续有肥苏同埋杂菜天奴。咁啊，今日为大家提供呢都系主要欧联赛事啦。但系先热下身先，因为呢其实日积啊 ,J League 都打到如火如荼。咁就亦都去到尾段啦。咁啊，哇，但系呢个争冠嘅情况呢，虽然得两支球队啦，叫做我哋叫做，但都相当精彩，相当激烈喎而家。都可以话四支嘅，即系都冇一抹杀葡和红钻同清水心跳嘅机会。当然如果咁即今年系令到大家系即系称心悦目嘅球队呢，非港岛三战同埋仙台维加泰莫属，入球能力即系非常之强。冇错，而且呢即系有一样嘢欣喜嘅，即系当然啦，呢个题外话都要讲下嘅。希望有一日中超啊，或者香港港甲啦，即係有一个咁嘅局面，就係话而家嘅 J 啲不再是名牌的天下，什么六岛六个啊，蒲和红钻啊，盘田啊，横滨啊，全部已经比下去。今时今日就係广岛三战啦，仙台维加泰呢啲球队呢就崛起嘅之时。咁证明呢嗰啲球队起码个青训啊，或者用人啊各方面。同埋而家嘅外援呢好多时都唔系要大牌，最紧要实用啱用。好似呢嚟緊讲呢场波呢，当然啦就不能不提啊！呢队广岛三战，广岛三战啦、啊，先出战呢个札幌江萨多。大家都知啦，札幌今年咧就叫做好似到此一游咁啊！喂，到 J 呢一游，其实冇问题嘅，即系我觉得对于北海道球队嚟讲咧，即系佢哋嘅打法。欣喜，即係场场攻、哪怕大败都要破蛋。咁其实个心态都非常良好。咁喺依冇乜压力嘅情况下，佢哋都财力唔多嘅情况下呢，所以其实就冇说话好讲，亦都我自己觉得算有交代㗎啦。咁但係广州三战呢，上个礼拜只係和咗呢和咗波。咁变咗呢球队嚟讲呢，就係即係和咗呢个大阪飞脚啦。咁但係呢好在对方有和，先台有和。咁但係今场返主场究竟对住降咗班嘅札幌又如何呢？大家都知呢，其实今年呢相当靠一位嘅日本国脚咧，就系佐藤秀人啊！呢、這个球员真系越踢越好。咁啊，而家球队20个入波啦，已经联赛咁啊，要靠佢揾食。不过呢个球员好得意，系作客入波都系主场，好犀利！11个波起作客入啦，主场嘅九入咗9个波。咁当然其他球员都相当唔错，尤其是咧近期嗰对孖仔，喂，好似睇立花兄弟咁，足球小将森崎浩司、森崎和幸近期都有入波啦，同埋球队嘅主力。呢对孖仔终于咧，真系叫咩啊？即係打出名堂啦，終於啊！即係以前其實即係日本都叫浮浮沉沉啦，但近年打得好啦。咁但係呢場會唔會嚟一場大屠殺啊？你覺得？即係我覺得會嘅，即係札幌今年就叫做咩順禮自奉啦，見親都順禮俾對手嘅。你話好似對住大阪飛腳嗰場波咧，7-2咧，即係可以話係今年嘅經典啦。同埋近即係五場波有兩場波，無論主場或作客都輸過5-0，對手唔係太強咯添。上一仗淨輸俾 FC 東京都0-5啦，即係兩場俾人炒。咁你話講到三戰咧，其實無論主場作客通常都可以入波嘅，即係因為本身打法嘅問題係打法係幾即係幾順嘅呢一隊波，所以今場波你話對住防守咁差嘅即係札幌啦，首先話上盤有讓兩球可以買，甚至入球大細3.5球都可以買大。我覺得係㗎啦，冇得諗啊，上盤啦，一定要支持上盤，因為佢哋翻到主場再者對手弱嘅情況下咧，應該入兩球以上就冇問題嘅。再者好似阿雜菜天奴話齋。根本冇嘢輸㗎啦，你已經係降咗班㗎啦，札幌同埋就盡量打囉，即係入得幾多得幾多，贏得幾多。不過佢哋個再入球能力都相當唔係咁好㗎，就老實講。即係札幌就情理啦，即係札幌同埋即係新竹天羅兩隊波入球能力都好差，但新竹天羅至少可以守到先啦。係啊，札幌你冇料到又要攻，咪大敗囉。好啊，咁啊跟住去另一場賽事啦，就係呢個仙台維加泰對住大阪櫻花。喂，仙台其實今年呢兩年啦，大家記得呢上年咪福島事件嘅，咁啊但係喺仙台嗰邊㗎嘛近，但係其實嗰年呢亦都影響咗個聯賽啦，咁但係上年呢曾經有一度呢以為佢一個虛火，或者反而個球隊仲更加叫做好似咩團結咗啊等等嘅一種士氣。哇，但係今年呢足證呢班波唔係虛火，唔係淨係一股士氣喎，今年冇事發生啦，係咪先？喂，打得仲好啊上年。嗱，今年有一個球員打得相當好呢，尤其是個外援球員巴西籍嘅威爾遜。呢個球員呢其實曾經呢喺中超踢過，但係嗰個效果真係一般。嗱呢樣嘢呢我就好難怪嘅，即係始終巴西球員喺 J League 呢嘅發，我成日都覺得呢大部分呢個發揮就比較好啲。咁再者今年呢赤嶺真五啦，佢哋球隊嘅主力啦，同埋一個相當奇怪，我當年都唔明點解招先國家隊唔選呢個梁勇基入去。其實呢選咗呢個球員呢又射得又傳得呢，其實呢個球員呢不可多得，所以呢
今年咧呢队仙台咧打得咁好成绩咧，呢几个球员系所谓好关键。即系情感上，我比较撑呢一支悲情嘅球队啦，即系仙台啊。咁当然你话睇翻联赛余下赛程，仙台系比较着数少少，因为始终港岛就要对蒲和红钻啊，即系都系榜首大战啦。仙台除咗系曾经虚火一度嘅 FC 东京系难踢少少之外咧，无论系对住今年死咗火六岛六国啦，定系或者系超渣嘅新宿天鹅咧，其实仙台都赢硬咁滞啊！咁啊，对住今年其实表现麻麻地嘅大阪樱花，你系咪觉得应该都冇问题啊？主场冇问题啦，让半球上盘可以撑啦。喂，其实半粒真系好抵玩喎，其实老实讲，好啊，呢两场 J D 啦，我哋就都系撑上盘啦，即系比较清晰，亦都易搞啲。咁啊，跟住转一转口味啦，当然去到今晚嘅即系一啲。即係重要嘅賽事就係祖雲達斯，祖雲達斯真係幾好笑。嗱，呢班波咧就以為佢無敵是最寂寞啦，上屆打得相當好啦聯賽，咁但係今年咧其實喺聯賽一樣打得好嘅。嗱，不過危機開始出現。呢樣嘢同佢哋嗰個始終有一樣嘢，祖雲達斯所有環節、所有球員嘅配搭都好，但係前鋒線個配搭成日要轉，原因好簡單。嗰、那個效率唔夠啊！即係個效率唔夠咧，就變咗成日咧馬特利打完啦，跟住又有時係即係哥利亞列拿，跟住又要換下胡仙力啊！即係變咗咧，經常都要換配搭啊！咁變咗對依、這個即係其實一支球隊嚟講咧，係最壞嘅。即係其實我覺得真係最壞。咁但係而家最慘咧，有一樣嘢咧，喺歐聯嚟講咧，而家暫時咧直情係唔識贏啊，係三場和波。咁啊，上個禮拜仲要。啱啱聯賽咧喺榜首大戰1-3輸俾國際米蘭，仲要閃電入波。嗱呢樣嘢就經常俾人鬧噶啦。祖雲達斯又話咩啊？佢係同曼聯一樣，經常受球證嘅眷顧啦。變咗其實佢入嗰個波咧都係越位嘅，咁樣都贏唔到、啊。咁呢場主場對洛斯查蘭特又如何啊？即係上一次咧就俾早記就跣咗一次啊。對住洛斯查蘭特就1-1。今場波翻去主場，你睇翻出邊嘅盤都仍然係對早記係有信心，有兩球球半兩球升到兩球，再升到兩球兩球半嗱。如果升到兩球兩球半咧，咁嘅情況之下咧，我就必買下盤，因為早記嘅狀態真係差。我宁愿諗一諗啦，入球細啦，不如即係我自己觉得呢场波呢，就算祖雲達斯能够赢呢，能唔能够大炒都系一个疑问，因为近期踢得比较密，呢个系冇可否认㗎啦。同埋再者呢，祖雲達斯个前线能力我都讲过啦，即係佢入球把能力唔强，变咗其实作下情况下嗰场波根本都应该要赢㗎嗰场波，但系都赢唔到喎，咁变咗所以呢场波呢我就揀个入球势啊！呢场波入球势咧，我就呢次就即系唔信佢啦。系啊，两球半嘅上盘我唔撑，撑下盘，撑下盘。好嘅，同组赛事呢场波，车路士对住萨克达。咁车路士近期咧都叫有少少回堂嘅迹象啦。就当然，其实我又要公平啲讲嘅，所谓回堂就个防线表现冇咁好啦。咁即係佢哋其實尤其是咧嗰場波對曼聯打都講嚟講去都係黑哨啊，各方面或者有啲判決不公啊。咁嗰場波我姑且覺得嗰場波唔當佢輸嘅喺我心目中。但係上一 round 去到咧，薩克特真輸的，真係輸嘅，冇得打嗰場波，仲要一開波。嗱，依個問題咧，我近期見到車路士係相當嚴重嘅，就係話嗰個集中力啊，尤其是防線，佢對薩克特一開波冇耐就輸波。跟住對住曼聯。若然你都要嗱，當然球證嘅判決亦都係一個好重要嘅環節，但係你防線係唔集中，然後咧輸連輸兩個波先去追，嗱佢哋都要負一定嘅責任啊！咁當然啦，上一仗聯賽對住史雲斯。臨尾都守唔住喎，咁點算啊？近期咁樣，即係嗰場波個別位置流力嘅，即係摩西斯就難得就會踢正選。但係佢踢得唔錯，佢仲入波添，係嘛？即係摩西斯係一個幾有潛質嘅，即係不嬲唔錯嘅呢個球員，係啊。即係喺維根買佢買翻嚟，即係證明係冇入錯貨咯。希望多啲機會可以上陣嘅。咁薩達就唔使講啦，即係歐聯嘅表現就證明佢呢一組如果出線咧都實至名歸。係啊，而且攻擊力都唔差嘅。今場波對住車路士，我就會先推介個即係入。球大啊，即系两球半入球大，亦都有落飞，何乐而不为啊？我同你嘅睇法一样。嗱，呢场波车路士翻主场，而家咁下风嘅情况下，一定要即系分数下风啦，要一定要攻。好啦，咁但系你攻嘅时间。
再者你睇下薩達，我都講過啦，佢哋聯賽無敵是最寂寞，根本完全呢係冇壓力呀，佢哋嗰啲聯賽嗰度咁變咗呢輕鬆鬆咁樣踢啦。再者佢哋嘅突擊大家都知呀，幾個巴西球員又是前場相當快又有技術，所以呢場波呢我自己覺得呢車路士個後防應該好大機會都要失波㗎啦。佢哋當然入到波啦，我亦都唔相信佢哋主場咁強力嘅進攻能力都會入唔到波啦，所以呢場波好簡單啫，入球大啫。我都要撐入球大啊！上盤唔夠膽要係嘛？上盤就薩達真係唔弱嘅，車路士亦都狀態差。系啊，所以我觉得入球大就会简单啲啦、嗯。好，跟住去到另一场赛事就另一组啦，咁去到华伦西亚同拜仁嗰组咯噃。华伦西亚将会主场出击巴迪嘅，大家都见到啦，咦华伦呢班波咧真系出炉铁嚟噶，你唔闹一闹佢咧，或者咧即系夹一夹佢咧，佢就唔会醒俾你睇。果然闹一闹之下咧，就你话除咗有少少瑕疵，就喺贝迪斯上个礼拜嗰场联赛0-1输波之外咧。近期其實打得唔錯嘅幾場波都即係尤其是作客對住巴迪嗰 round 嘅歐聯啦，因為我成日都講啦，佢歐聯後遺症嘅經常都有，但係後遺症完咗歇一歇咧，喺聯賽2-0贏呢個馬體會，打得好嘅嗰場波，亦都係跌眼鏡，咁有一樣嘢都觸證到啦。依、這個世界唔係淨係得斯朗、美斯同法卡奧嘅，西班牙同樣一個射手就叫蘇達道。歐聯冇之氣法，亦都呢個對碰嘅情況下，對呢個馬體會蘇達道都先開紀錄，亦都係蘇達道近期咧，我都覺得幾 fit 嘅呢個球員。喂，呢場唔使諗啦嘛，上盤喎。其實呢場我當然會撐華倫西亞嘅上盤啦，即係雖然咧，除咗蘇達道之後，莊拿斯都一位好嘅。呢個當然都係好啊，即係巴西籍嘅前鋒球員。你巴迪啦，主場都輸0-3，作客。华伦就让球半咯，都冇问题啊！我觉得，即系如果以照翻第一回合嘅踢法啦，或者佢哋个表现咧，应该华伦西亚要赢冇问题啊！呢场波即系好 fit 啊！即系我又谂唔到一个原因，佢既然近期咁 fit， 连马体都赢埋系嘛，连欧联个势咁好，都唔赢埋要出线系嘛，我都谂唔通啦！因为呢一组咧，大家都预期出嚟预期。拜仁同華倫西亞應該冇問題嘅，咁我亦都相信啦，應該冇問題嘅上盤。華倫西亞啦，咁 fit 冇理由，即係冇理由鬥氣嘅。係啦，買你上盤，唔好同錢鬥氣啊！好啊，睇下又會唔會同錢鬥氣就是、拜仁慕尼黑對住里爾。拜仁咧就有啲反覆，但係一支強隊咧，咩叫強隊咧？就是、當你輸咗場波之後咧，拿林就起翻起身啦。咁冇錯，周中對住呢、這個即係海沙羅頓啦，喺德國杯，洛賓都入兩球，洛賓又做埋隊長添，幾過癮啊！喺預賽於操啦呢波。咁作客漢堡，我都唔睇到佢贏得多㗎呢場啊！但係真係開個大俾你，即係仲要係。即係佢係表現 OK 噃呢班波，咁即足證咧，拜仁咧始終係一支強隊啦。今年我自己覺得真係有啲改觀。咁當然啦，湯馬士梅拿啦、舒恩斯迪加同埋中場嘅卻奧斯咧，前鋒唔識入唔緊要，佢哋識入波就得啦。咁所以三個中場球員都有進帳嘅。咁當然啦，列貝利復出亦都係一個好好嘅消息啦，同埋文素基治。咁所以其實人腳上咧，拜仁咧係好充裕。里爾咧就。近期 OK， 近三場全勝嘅，咁當然啦，有一場就喺呢個加時啦，喺呢個法國聯賽杯，但係聯賽兩場都能夠贏噃，似乎都有少少翻咗嚟啦，即係叫做好翻啲嘅里爾，不過對住拜仁始終都會。差少少啦，即系拜仁今年就系、是、我系几心悦诚服嘅，系咁当然欧联对住巴迪嘅阴影咧、都仍然仲喺度，仲笼罩紧你系嘛？冇错，所以呢场波我就未必会好重注嘅。当然就里尔三战就全败啊，对住华伦西亚主场对巴迪都系俾人 K.O. 嘅。你见到出边初盘由球半两球升飞升到两球，见到大家对住拜仁嘅信心都好大。我就会建议啦，如果系球半两球就不妨买拜仁嘅，两球就可以收下手。等佢，咪同埋等佢回飛咯，一系就等佢回飛咯。兩球就其實我自己覺得贏兩球就冇問題嘅、不過問題就係你讓得咁多嘅時候，你又要等佢食糊嘅時候，你又要等咯三球咯。如果以實力同埋全力嚟計咧，應該就冇問題。不過當然我大家會比較擔心，就會唔會有機會係贏緊，但係失翻球啊嗰啲，真係唔敢講。所以其实里尔始终烂船有三根钉，佢你话佢冇得赢，佢可能入翻球都会。咁所以呢场波就大家观望少少啦。我觉得让得太多咧，啲欧联咧其实都要小心啲。唔系因为最重要攞三分啫嘛。嗱，而家拜仁佢哋三队六分啊嘛，最紧要就赢啫嘛。系啊，系嘛？里尔最即系最紧要就赢里尔啫。咁未必一定大胜到嘅，都唔系一个guarantee 一定肯定嘅嘢嚟嘅。
同埋李毅嘅表現，即係冇人買下盤啊，啱唔啱啊？下盤我又信唔過啦，係咪先啊？好啊，跟住去到另一組賽事，咁呢組去到巴塞嗰組啦。咁巴塞毫無疑問咧，一定係即係出線。即係叫做近在咫尺㗎啦，贏多場啊，或者和多場都差唔多。咁啊，跟住呢場啊，反而緊要啦，就睇睇嘅莫斯科斯巴達作客去到啊，比較令人失望啲嘅奔飛加。即係你慢慢都估唔到奔飛加而家暫時得一分，而家競陪末席。不過個情況係可以翻到嚟嘅。點解咁講咧？因為佢呢場波只要一贏咧，就會起碼咧擒翻上嚟。咁佢哋上一仗啦，即係上一個 round 去到歐聯賽事1-2輸俾莫斯科斯巴達。其實五波嚟嘅嗰場波，即係嗰場波五波。咁當然啦，有少少即係作客去到俄羅斯係有少影響。咁同埋嗰場波咧。是突然间天气冻咗落嚟，我自己觉得某程度上都有少影响。咁但系呢场翻主场会唔会睇翻高啲奔飞加咧？即系我自己会嘅，即系睇翻奔飞加近两场联赛啦，再下对住中游队咁基为新迪，或者主场对住比较差少少嘅金马律雷斯，都系顺利3-0大炒对手，甚至一球不失嘅。系咁，你话甚至对住基为新迪嗰场作客嘅赛事，上半场已经领先3-0。你话莫斯科斯巴达都好 fit， 但莫斯科斯巴达欧联咧，好大程度上就靠翻佢。主场啦，系啊，即系你话即系甚至主场都曾经系输过俾塞鲁迪，咁嘅情况之下，呢一对波其实作客我就信心不大嘅，所以呢场波你系见到出边嘅奔飞加飞数由半球一球已经升飞系升到让一球，咁嘅情况之下，我信下啲飞就买上盘，我都信上盘啦。嗱、啊，不妨另一个考虑咧，可以谂下入球大嘅，因为其实如果睇翻莫斯科斯巴达嘅走向咧，佢哋都会比较主攻啲嘅，即系虽然作客，但系都。会攻嘅，咁但系同埋奔飞加，我相信如果能够维持到佢而家喺主场即系近期啊好嘅成绩咧，或者叫做嗰个状态咧，应该入球大可期嘅呢场波。即系再者大家都知啦，欧联咧如果同分嘅情况下，就会计对赛成绩嘅。咁对赛成绩嘅第一场啦，叫作客1-2输。咁如果你要对赛成绩好咧，你一定要起码好过呢个成绩先。咁所以变咗呢场波，我觉得虽然除咗赢之外咧，要分数之外咧，一个对赛成绩都系好重要，所以要正胜球嗰方面咧要攞翻多啲。呢场波所以首选我同阿集赛 Dino 咧都会睇高奔飞加。咁再者。大家可以睇下个入球大咧，可以噶。好，咁呢场又如何咧？巴塞作客去到塞鲁迪，咁巴塞已经有9分啦。嗱、不过咧，嗰日要闹下佢咧，就系对住切尔达咧，其实就赢波输盘啊，好叻噶，真系好嘢噶。咁赢波输盘之余咧，系拿捏到嘅，即系完全美斯又单刀又唔识入啊，咁样咧，即系我都唔怪佢，啱啱生咗仔系嘛，咁啊去探下个仔啊，或者唔够瞓啊咁样。咁啊，大艾巴甚至艾巴入3-1个波，其实都越位嘅。即系其实，所以呢场波巴塞系咪表现得咁好？即系当然佢系轻松领先住嘅。塞鲁迪就回啊，我觉得又回呢班波，我唔敢话佢咩原因。因为其实佢近期好得意嘅，佢又可以喺联赛杯赢5-0人胜庄士东，跟住唔知系咪联赛太闷啊？即系联赛闷得滞咧，都要等啲人追下上嚟。而家其实佢联赛唔系好大优势噶，打少场，只不过净胜球系赢呢个喜百年，可能就要做一个我自己噶，我阴谋论，我觉得佢喺苏超做一个咧形象出嚟，唉、哎，你有一追噶，大家嚟打下啦，争下啦，咁样啊，睇波。唔系因为你睇嗱，老实讲，你问我咁多年嚟嘅咧。我睇介绍流浪同塞鲁迪呢啲苏超咧咁多年，佢根本系好演大嚟嘅。咁问题就今年，首先我觉得某程度上将个注意力摆喺欧联。第二，而家嘅人脚亦都冇当年咁强盛，有啲好嘅球员已经卖走晒。三来又唔知系咪专登做个假象出嚟，等大家有得追下，即系大家有得踢下。所以啱啱嗰场联赛2-2只系和登地联啫。即系塞鲁迪呢场波咧，我就唔会将焦点放喺塞鲁迪身上啦，即系放翻喺巴塞啊。不过巴塞呢一队波都系算几曳，近六场波啊，有四场波都输盘，两场波只系赢盘。即系其中一场就系西班牙杯啊，都仅胜个盘。啱啱让两球就啱先赢3-0，所以见到巴塞呢一队波咧，唔系太 friendly 嘅一队波嚟。系啊，麻麻地喎。咁言下之意，你嘅谂法系点咧？嗱，主场对塞鲁迪。都系人2-1，作客会唔会大胜呢？我有疑问，甚至一让就让球半，不如我买入球大啊！即系三球，巴塞有时候放下水俾入下波，入波嘅能力又唔使怀疑啦。入球大可能稳阵过买上下盘咯、啊。入球大，其实如果你睇翻塞鲁迪，呢个球场咧，即系佢一。
直都会打啲高波嘅，或者比较冲撞型嘅波咧。如果而家巴塞个防守能力咧，或者嗰个后防嘅人脚配置咧，我觉得入球大系一个几好嘅选择添，因为佢随时会失花球换球噶。我觉得就算大胜都好啦，即系大炒都好啊，随时咁不如入球大用啊。如果嗱、你让得咁嘅盘，佢隨時已經係贏咗入球大，如果贏咗上盤，好大機會都開到入球大㗎啦。所以呢場波呢，倒不如要入球大就穩陣啲。好，跟住去到另一組啦，即係同曼聯有關㗎啦。咁似乎曼聯就應該出線機會高唱入雲㗎啦。咁但係就，但係佢嘅表現呢係完全服眾嘅，因為三場波都係緊緊熟啊，魚山竹嗰種。咁首先講咗呢一場先啦，克魯日對住加拉塔沙雷。咁就克魯日呢喺呢一組呢都係叫做呢令人比較意外宣表。表现得好噶，因为初期大家都唔会睇好佢嘅，佢反而而家第二位。其实布拉加同加拉塔沙雷，如果外界睇嚟咧，开头咧甚至喺佢之上。咁、但系克鲁日近期佢成绩相当好啦，近三场都叫全胜啦。咁无论喺联赛啊，甚至杯赛都有表现。咁其实上一仗都能够作客，哇！嗰场波我都自己都有斩获啦。受让加拉塔沙雷一球波，有冇搞错？加拉塔沙雷点让得起佢啊？真系老实讲，所以呢场你唔使问我啦，问阿肥苏啦，唔好话问阿贵。问下肥叔，我都撑主场。哈鲁日，哈鲁日今年系打得唔错嘅，实在喺欧联系真系打唔错。即系当然唔单止唔使问肥叔，唔使问阿贵，问边个呢场波平手盘下冇理由唔撑主队哈鲁日嘅。再者啊，即系哈鲁日三场波嘅欧联，无论赢输都可以破蛋，甚至入波。系啊，加拉塔沙雷主场对住布拉加唔识入波，输0-2，作客曼联又唔可以破蛋。咁嘅情况之下，当然买翻表现喺欧冠系平稳少少嘅主队克鲁日啦，仲要你谂下上一场咧，即系佢哋领先住之情况下咧，佢哋其实输咗12码，28分钟已经打少过嘅，奈何啊！其实打少过之后输咗12码，个12码都唔入，加拉塔沙雷再者最终系追翻成平手啊！但系对方打成2/3嘅时间都系打少过，你都冇本事赢，你都唔好赢啊！追翻成平手先至好勉强，77分钟先追翻成平手。再加上阿集赛天奴所讲啱嘅，克鲁日就算对曼联嗰场主场都唔失礼，只系输俾云佩斯一个人啫嘛，差唔多就话一照输埋俾朗尼。即系你如果以表现计咧，克鲁日值得捧嘅，我自己觉得呢一个比赛日嚟讲系值得捧嘅。跟住讲讲。曼联又如何啊？曼联就出线机会相当高啦，9分。咁呢场波甚至夸张啲讲，唔输波都差唔多已经笃定出线。咁但系近期曼联个比即系嗰个赛程都比较密啦，尤其是几场都激战啊，又先后咧打完两场车路士啦，同埋打埋阿仙奴，惊唔惊攰啊？惊唔惊球员攰啊？惊咧，当然惊啦。甚至曼联嗰班后防咧攰唔攰咧，都照失波啦。所以呢场波就比较易少少，即系曼联由初盘就让半球啊。系咁大家都知啦，曼联就依家就平半，因为曼联和波都可以啊嘛。系咁你话入球大势仍然系两球半，民风不动啊，咁嘅情况之下。我当然会买入球大啦，入球大啦，因为曼联大家都知啦，即系除咗对布拉加之外，其实对克鲁日又开入球大啦。咁我绝对唔会怀疑佢哋嘅质素啦。即系当然布拉加主场都肯定会为曼联带嚟，尤其是佢哋前锋阿伦啊，呢个葡萄牙籍嘅前锋啦，同埋咧另外中场晓高维安娜，甚至另一位巴西嘅中场莫素路等等，呢几个球员相信都会为佢带嚟一啲麻烦啦。我相信，所以呢场波简单啲，我亦都唔敢否认曼联系可以赢嘅呢场波。让平半其实更加抵玩添，但入球大都系一个比较稳阵嘅选择，咁同埋曼联都可以信嘅呢场波，虽然比较攰啲，但我自己觉得质素咧，始终喺呢组嚟讲咧都系高啲嘅。即系呢场波入球大，同埋有一样嘢，有一样好嘛，你上一仗布拉加几乎系攞到分走啊嘛，哇喺你身上入咗两个波，作下都喺奥脱福，我喺主场仲唔同你斗功？斗功情况下有利大，咁呢一场呢一、這个嗱呢、這个比赛，你觉得呢个欧联你最有信心系边场咧？嗱，即系呢个欧联今日即系欧联啦，即系我会系比较中意呢个即系曼联对布拉加大啦，克鲁日嘅主胜啦，甚至系呢个咁嘅即系华伦西亚嘅上盘都会。我同你差唔多喎，似乎咁当然另一个最后一场比较深刻少少，或者觉得 OK 嘅，可能车路士对萨达应该开入球大，我都信心都有嘅。好，今日嘅赢波攻略亦都系时间差唔多啦。当然记住上我哋波媒十八档咧，睇埋其他拍档嘅一啲嘅精彩嘅分析或者系一啲资讯。咁仲有啦，当然而家近期我哋嘅可以重温入球片段啦，同埋亦都有呢个语音嘅新闻。咁啊，听下谢拉点样去。表达俾大家听，原来新闻都可以好过瘾噶。好啦，今日时间差唔多，听日继续有赢波攻略，拜拜。